冇梳喺度啊？附咗一個佛衣，呢嚟得唔得？呢個坑啲人㗎嘛？O K 啦，依家。唔係，你幫佢吹咧，呢啲位咧，幫佢撳翻揼落去，咁樣出嚟。我想起阿 Q 同傑同多多嗰啲造型啊！純熟嘅手勢。霍生喺做室內設計之前咧，曾經咧做過髮型師。哇！奇蹟，兩個服侍一個。係咪有咁乜喺度？用唔用？唔用住。阿 Keep 個樣好認真啊！有冇鉸剪啊？剪埋不如。哇！幾睇？好。呢個就出嚟，好啦，跟住唔同音樂啦。哇！好啦，哇！落張啦，正型。阿 Keith 可唔可以講下今年咧夏天我哋香港嚟緊興啲咩嘢？所以而家走歐洲嘅路線啦，都係。係長髮短髮咁咧？呢種髮型咧係專係去沙灘游水嘅髮型，但係今日咧我哋用咗嚟結婚用，所以係相當之 very good。呢個搭翻少啲。應該係大師傅。吹翻要大，吹翻用啲。你條創域髮型師個教佢剪喺邊度啊？有冇？真係要剪啊！嚇？唔係，用緊古文嘅。